請第47場嘅中大救生隊過龍，盡快到檢錄處報到。好啦，公開組中龍杯金杯決賽咧，我哋嘅呢場賽事咧已經正式開始咗啦。咁而家咧喺起步嘅階段咧，大家咧都仍然係旗鼓相當啦。果然啦，金杯賽咧就係我哋咧之前咁多場賽事嘅所有咧最勢均力敵嘅所有嘅隊伍咧，就集結晒咧喺呢一場嘅金杯賽事裏邊啦。咁呢樣賽事咧特色係乜嘢咧？特色係齊整啊，因為大家速度差唔多，浪花又差唔多，其實咧就好似咧集體操咁樣嘅。咁但係當然啦，比賽還比賽，最終都係要分勝負嘅。咁啊過咗賽事嘅一半之後咧，我相信咧呢個咧集體操嘅就會開始各自行翻佢哋嘅軌道啦。咁啊而家就咁嚟睇咧，咁啊中間線度咧呢個加百工程海虎仔咧，似乎係快啲嘅。咁啊跟住5號線咧輝煌集團咧，咁啊今日成日嚟講嘅成績都非常之理想啦。咁但係呢場賽事咧，遇上海虎仔咧都鬥得難分難解啦。藍鷹咧呢個藍鷹龍舟會咧飛咗出嚟，咁啊賽事剩翻20米啦，藍鷹就彈咗個頭出嚟，緊隨其後咧就輝煌啊定係 CPC 咧海虎仔咧好難睇啦。翻呢個裁判處嘅報告，咁我哋先至講。